翻到嚟世界女子保齡球錦標賽2019壓軸嘅賽事就係優秀賽啦。咁優秀賽嘅打法呢，就係首先呢，所有球員呢係打咗單打啦、雙打啦、3人對制啦，同埋5人對制之後嘅總積分最高嗰24位球手呢，入到優秀賽嘅第一輪。咁亦都需要呢再打5輪嘅賽事呢，去到最後嗰2位球手嘅。咁呢，跟住我哋而家睇一睇呢2位球手係屬於邊2個國家啦。哥倫比亞嘅洛迪古斯。咁啊，上一集同埋剛剛睇完嘅5人對制呢，洛迪古斯呢，佢係用非常之大壺去打㗎，咁啊打好多傳中。咁另一個球手呢，就係新加坡嘅陳思華。咁啊呢場呢係金牌賽嚟㗎啦，咁亦都係需要打3局2勝嘅。咁啊雙方首先握手先。咁啊打咗，我哋睇咗幾場賽事呢，一路都未有亞洲球手啊。咁啊新加坡嘅陳思華呢，咁就入到嚟優秀賽添。咁啊之前我哋見到有歐洲隊，譬如瑞典隊啦，有美洲隊，有美國隊啊、哥倫比亞隊啦。洛迪古斯9支，好，咁啊保中冇問題。咁啊，我哋去睇翻單人嘅賽事嘅時候呢，個節奏亦都會快翻好多啦。新加坡陳思華第一格，佢係左手球員嚟嘅。咁我哋見佢帶互換啦，咁亦都係打咗成。哎呀，佢入角唔夠噃，得6支啫噃。去到5板翻嚟啊，翻唔切啊！咁啊，油係重新再6個嘅，咁係39尺中油。咁中油嘅話呢，用嘅轉接位大概呢係7、8板左右啦。咁頭先去到5板呢，除非佢好多轉數喎，如果唔係翻唔切㗎啦。咁啊，剩翻呢4支睇下佢個保中準唔準喺角度。哎呀，揩到㗎啦！支10，只打得3支。係啊，咁啊揩到支10㗎啦，但係仲熬下。咁啊，陳思華喺亞洲區呢都贏到唔少賽事㗎。咁佢喺職業賽亦都有打過。咁啊，但係新加坡呢就唔係全職嘅，咁所以佢哋呢就會參與下幾場賽事咁啦。好，咁啊呢個喺7板翻嚟好多啦呢球。咁啊打翻球傳中。咁啊7、8板翻嚟。好，最後擊到支10，係啦，咁啊有個傳中嘅。咁照我知道呢，陳思華呢就暫時都係仲讀緊書嘅。咁啊，佢係讀緊化學工程嘅。咁啊，好叻女。好，洛迪古斯11板過龍咯，只打咗7支。角度太深啦，咁啊揩都揩唔到支3添。咁睇下可唔可以直波膽打到3支，可以打到保中。
咁啊，因為陳思華第一格咧就開咗，咁所以咧暫時係洛迪古斯領先嘅。17板去到6板翻嚟，啊好彩，咁啊炒到至7，打到個傳中啦。咁啊入角爭少少㗎，咁啊但係好彩有啲偏飛到，咁啊打埋支7。好，咁啊陳思華咧，頭先佢打到個傳中㗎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重複到9板。哇，厚咗少少，好彩啫。係啊，最後6同7嗰兩支球勁咧，最後都冧到。厚咗少少啊！係咁，我哋見到重播咧，食之1係多咗嘅。咁啊，其實佢換咗波㗎，佢呢一隻波咧係比較咬啲，咁即係話早啲開始胡。好，第4格9板，今次個角度修正咗啦。咁佢企位應該企翻右咗少少。好啦，咁啊3隻傳中咯喎。仲係偏厚咗少少，咁佢好彩佢入角 ，OK。洛迪古斯7板，哇！好大弧翻嚟啊，翻得遲咗啦，剩翻支10。17板，哇！去到6、7板翻嚟啊，所以問咗啲啦。好，仲冇問題。好啦，咁啊，暫時洛迪古斯係落後緊2分。洛迪古斯8板，今次咧佢個波早少少開始糊啦，咁啊唔會翻唔切啦，咁啊打到傳中。咁啊40尺左右開始轉彎翻嚟。咁啊點解我哋睇到40尺咧？就因為後邊呢嗰4條線呢，最右邊嗰條線嘅最底嗰個位置係40尺嚟嘅。好，陳思華佢頭先連打3個傳中㗎啦，哇打開咗啊！哇，開咗個唔算分屏咁，但係都好大個窿。掟得太開啦，去到6板翻唔切啦。咁啊，剩翻1、3、6、7打到嘅呢個保中唔係打唔到嘅，不過個角度要非常之好。咁睇下可唔可以打得夠薄片得到支1埋去。好嘢喎！
食到好正啊！之一打到之七啊！角度好靚啊，食正晒啊！好靚好靚角度。好啦，咁啊陳思華暫時領先緊8分。7板搏炒，咁啊打多球傳中。我哋睇重播，係啊搏炒，咁啊打到傳中嘅。好，咁啊翻到嚟世界女子保齡球錦標賽優秀賽嘅現場。咁啊啱啱係第一局打咗半盤波嘅，咁而家輪到哥倫比亞選手洛迪古斯打第6格。7板，哇！好大弧翻嚟啊！佢又打多個傳中啦，連續2個咯噃。咁啊，雖然呢排面個分數係落後咗8分，咁因為佢有連打2個傳中啊，咁應該會一陣間遲啲會再加高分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佢係連續打2格嘅，咁而家睇下第7格啦。咁到優秀賽呢，呢一種賽制呢，就會係2位選手都係嘅，每人連打2格。咁啊已經打咗2個傳中，咁睇下有冇第3個。17就8板，8板後咗咯，開咗個大分屏啊，只打得7支。因為佢個弧度亦都好大啊，咁嗰個速度減慢少少嘅話呢，個波就會過籠㗎啦。哦，佢搏啊，不過飛唔到。咁現時打到第7格132分，咁啊落後緊17分。好搏好搏啊，飛過去咁，但係飛唔中。好啦，咁啊陳思華頭先打咗1個傳中嘅。8板，哎呀冇彩喎，已經入到位㗎咯喎，剩翻啲7。係啊，佢點重播呢？其實佢入得幾好過1、2位㗎啦。咁啊，打呢一支寶仲冇問題嘅。好，冇問題。咁啊，現時以3分領先緊。咁啊，呢一局剩翻3格波啦。咁啊，暫時呢，輕微領先緊新加坡嘅選手陳思華。咁啊，真係一定咁近嘅分數，真係要打到最後一格先知呢一局邊個選手贏到。10板，好彩啫喎，佢掟埋咗，咁但係就仲有啲油，咁令個波線遠咗少少先翻，咁就角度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咁但係位置就其實佢掟埋咗㗎啦。
咁現時去到第7格係145分，好勤力喎。咁佢有本筆記簿寫翻低自己打成點。洛迪古斯17板8板，好靚角度啦今次。咁啊，因為分數好近啊，咁啊大家睇下鬥多傳中嘅啫。好，咁啊第8格雙方面都打咗傳中。咁但係呢，就洛迪古斯暫時係落後緊13分。好，睇下多唔多一隻，有啦，連打2隻啦，咁啊俾翻啲壓力對手啦。咁啊，起碼俾翻壓力陳思華，咁啊陳思華需要繼續領先呢，就要打多隻傳中啦。8板翻唔切添，7支，咁啊剩翻個品字形。咁啊雖然佢去到8板啊，咁但係咧佢個波護得唔夠翻嚟。係啊，咁因為遲咗翻嚟，咁所以個波就彈開咗，剩翻個品字形喺右邊。好，睇角度好唔好？冇問題。好，咁現時係165分。咁啊，分數雖然係領先嘅13分，咁但係對手係有2個傳中㗎，咁嗰2個分係未計落去嘅。咁啊，後邊呢，雙方面嘅2隊嘅教練都企喺後邊，好緊張睇住。陳思華最後1格第1球8板，哎呀，入局都係唔係好啱，只打得8支啫。係8、9板，咁但係佢嗰個轉數唔係太啱。係啊，深咗啲，好似得8支啫，咁就好難講咯喎。洛迪古斯有機會追得翻喎。係啊，因為去到第9、第10格嘅時候呢，好需要傳中先至可以拋離對手。好，2支冇問題，仲有1球嘅。咁啊，佢如果打多個傳中呢，就係203分。咁啊，雖然個積分牌上面見到係領先3比1分啊，咁但係對手洛迪古斯嗰2球傳中係未計分嘅。8板，今次角度啱啦，203。咁啊，呢一局呢，第1局暫時好難講究竟有冇得贏。咁啊，要睇下洛迪古斯第10格開波打成點啦。咁啊，新加坡嘅教練頭先就同翻啦陳思華傾咗2句，咁啊或者講一講俾佢聽頭先嗰格
嘅問題啦。好，洛迪古斯咁啊，之前打咗2個傳中噶啦，睇下呢球點8板9支，好靚噶噃個角度。咁啊，如果佢打晒呢，佢只係得201分啫。咁呢一局呢，就輸咗俾新加坡嘅陳思華，真係冇錯。咁頭先嗰個球呢，如果佢打到傳中嘅話呢，就另一回事啦。咁但係佢只打得9支，咁所以呢，佢而家最多只可以打到201分。係啦，咁而家打翻個傳中啊！咁但係唔好彩啊，呢一局係落後2分。咁第一局呢，就係陳思華首先贏一局，新加坡嘅陳思華